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有冇自己整過魚餅或者魚腐呢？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自己嚟斬個魚餅食啦。魚餅啊，或者魚腐啊，即係魚豆腐啊，魚腐啊。我嚟先斬啲蝦先啦，我呢度有1磅蝦，清洗乾淨噶啦。呢度2磅魚，我嚟斬咗啲蝦先。蝦同埋魚呢，我都係喺超市買嘅。蝦呢係有殼，我返嚟自己剝晒啲殼。魚呢，佢係已經開晒邊嘅，就係得啲肉嚟噶咯，就係呢度2磅肉咯。先斬蝦先啦。其實啲蝦好易爛嘅啫，劈下佢都已經係爛晒噶。我要換返把刀過嚟斬。好啦，嗰啲蝦話咁快啊！一下就得噶啦，啲蝦斬都已經係起晒膠噶啦，啲蝦。斬埋嗰啲魚肉先，切開佢先斬啦。咁樣斬嗰時就唔使咁費力啦，用咁多力啊！切好就斬啦。哇，得啦！爛晒啦，魚肉斬好啦。好，我哋斬爛咗啲魚肉同蝦肉，蝦肉擠緊落變咗紅色啊。魚肉1罐啤酒，我係用我哋夏威夷嗰隻啤酒。3隻雞蛋，而家呢，我就將嗰啲魚肉同蝦肉溝埋佢。我呢度2磅魚肉，1磅蝦肉。大家如果係懶斬爛佢嘅話，咁你就用機攪爛都得嘅。哇！放返啲鹽啊！咁多我要放多少少胡椒粉，我用嘅係白胡椒粉啊。啤酒1罐，我倒住一半先，陣間先再加落去。雞蛋3隻，跟住嚟撈勻佢啦。跟住依家我要加生粉啦，因為我呢個羹細啊，所以呢，我要撥4羹仔，跟住加埋呢半罐啤酒落去。OK， 倒晒1罐啤酒。而家呢，就繼續攪到佢起漿就得噶啦。越攪就越結噶啦，不過呢，隻手有啲攰啊。攪
炒到咁上下咧，就要搭佢咯喎，搭到佢起細膠咁就 OK 啦。但係咧都幾攰下㗎隻手。哦，得啦，劈得越耐咧，佢哋越黏稠越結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你攞去煎又得，炸又得㗎啦。你鍾意多啲味道嘅就可以加粟米啊，加葱啊，咁樣就變咗魚餅。而家咧就係魚滑同埋咧魚腐，陣間咧就炸嘅魚腐。好，我哋依家準備好晒所需要炸魚腐嘅材料，我哋準備好個盤啦，攞嚟裝啦，放返塊嗰啲手指攞嚟索油，要攞嚟炸嘅煲，同埋準備個留起魚腐嘅嘢，羹、筷子，準備好晒，跟住開爐啦。記得師傅教落下，凡係炸嘢呢都要熱鑊涼油。我哋先燒紅嗰個煲先，我用個煲嚟炸，熱啦，輕手啦，跟住要倒啲油落去啦。用筷子嚟先，睇下啲油得未 ？OK 啦。大家放落去炸之前小心，唔好咁大力放落去。炸到上下佢自己會飆起身啊！咁得意。OK 啦，呢幾個得啦。大家係咪睇到由開始放落去沉底，跟住浮起身，由白而家炸到變成金黃色啦。OK， 我哋將呢幾個留起身佢先。哇！你睇到係咪想食咧？哦，好靚！自己讚自己啊！炸到好靚，又得啦！哇！一大盤啊！係咪好期待我咬啖俾大家睇下咧？咬啖先。咪好嫩咧，入邊個碟嗰度先清楚，真係咪好似魚豆腐啊 ？OK， 一個魚腐，呢度幾磅嘢㗎啦，3磅嘢啦，可以等佢凍咗之後咧，可以擠落個 freezer， 到時可以攞出嚟燜嘢啦、煮嘢啦。哦，number one啊，真係點樣都係自己整嘅好食啲，不妨自己試下整啦。我整到，你哋都整到㗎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謝謝觀看 ，Thanks for watching。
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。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. Bye. Yeah. 哎呀！好在冇倒瀉啫，咁緊喎。